而家講解一個咧控球嘅練習，咁係自己同自己做嘅。咁首先我哋雙手持竿啦，做一啲 position，咁裏面有個波㗎啦。咁我哋做一個拋接嘅動作。咁我先講拋嘅力係點發出嘅先。咁首先咧，我哋雙手揸住啦，咁我哋用前面呢隻主力手咧就用力嘅啫，後面呢隻手咧就唔會用力嘅，即係唔會咁樣喐動嘅。OK， 好，前面呢度用力，後面隻手唔使用力。咁呢個係拋嘅動作。咁啊講埋接咯喎，咁我哋接嘅要求咧就唔想個波咧咁朗咁彈出嚟啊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咧落嘅時候咧，我哋就要稍微咧就向下沉，係啦。我哋做一個緩衝啊，咁我哋隻腳可以向下沉啦，係啦。我哋隻手咧都係向下沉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可以定話可能做10下，我哋自拋自接成功嘅，係啦。咁啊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好，咁你會見到個波咧都係大約呢個高度上落啦。咁啊接嘅時候咧都相對穩定嘅。咁跟住咧我哋會增加少少難度㗎咯噃。我哋今次咧個波咧試下拋前少少，係啦。咁我哋咧就要拉佢埋嘅，拉佢埋。因為咧個波前咗咧，我哋係做唔到下沉嗰個動作嘅，但係我哋要射